歡迎收睇中山後防頻道啊！我係主持人Sunny。咁啊，今日來到旗杆山前睇個4代住宅啦，欣洋二神。呢個欣洋事實係1月份就已經開售，而且創咗中山嘅一個最高銷售量嘅，而且都係受我哋港人歡迎嘅一個屋苑嚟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寶格列風格嘅一個入戶大堂啦，非常之豪華奢侈。入戶嘅係直接落地車就可以入到我哋地下車庫噶啦，非常之靚仔屋苑單位嘅。前面就係大沙南路，咁呢條路咧都係灌輸我哋中山嘅一個主幹道嘅位置，長江路接駁我哋一個新東通道。隔離200米嘅距離就可以睇到我哋中西嘅地鐵18號線嘅旗杆道站。咁啊，呢度學區都係非常之強嘅單位嘅。咁啊，香港朋友仔如果係想買翻我哋4代住宅呢個屋苑咧，就一定要過嚟睇啦。咁啊，呢個今日 update 係153平方嘅一個屋苑單位。咁啊，依家睇睇我哋嘅會所係點樣嘅。咁呢個會所咧都有一個1000方嘅一個空間嘅。咁有游泳池啦、吧台啦，仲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啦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屋苑嚟嘅。係欣洋集團嘅一個喺中山嘅首座4代住宅，用心打造嘅。咁啊，佢都創造一個神話。咁啊，1月份開售116嘅一個單位啦，已經係售罄嘅啦，只有一個頂樓複式單位在售嘅。咁啊，依家交都係153平方嘅單位啦。咁等陣就跟住個鏡頭睇睇佢嘅一個屋苑係點樣。嗱，依家我哋就上到呢個7棟嘅201單位啦，睇我哋一套153平方嘅4房3廳3衛嘅佈局。咁我哋而家一入到就係我哋一個入戶嘅贈送花園啦。佢呢係一個示範裝修標準俾到大家嘅。咁一入到係我哋嘅右手邊，係做咗好多嘅收納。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樹廳佈局。呢個放咗一個餐廳位。呢個係個 L 型嘅廚房位。呢個係廚房嘅露台。露台對面嘅係大沙南路，對面係富利商業中心。前面係我哋嘅一個4代住宅項目嚟㗎。呢個係一個6米闊嘅，差唔多7米嘅一個客廳。呢個係其中嘅一間套房嚟嘅。咁呢個度有一個套間嘅，做咗一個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。往前面行，呢個係另一間睡房。呢個係一個客廁。呢個係另一間睡房。呢個係一個主人房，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，呢個係個主人房，出邊仲有一個露台位，前面係我哋旗杆河，一個樓距80米到108米。呢個係套間嘅，做咗一個梳妝台、衣帽間。咁呢個做咗一個書房嘅。